蒜蓉四酒。犀利啊！炒蛋，犀利啊！炒蝦仁啊！係啊，答對啦！繼續下一條，暫時有2分啊，中呢一組。好，面字豬肉葱豆腐豆瓣醬辣椒油呢題好似要諗喎，係咪啊？諗唔諗到？好。豉椒排骨啊！係答錯嘅，係啦。好，阿鐘，你揀咩？麻麻鍋。答對，3分啊！好，下一條。嗱，注意安全啊，你哋啊！甜乾葱、指天椒、蒜頭同埋豆豉。好，你哋揀咩咧？哇，玩到跌晒落嚟喎！醫生識食物咯，都得。好。豉椒手片。答對，我經過4分喎。好，下一條。豆豉鯪魚、油麥菜同埋蒜頭啊，好熱啫！呢條已經冇咗個牌啊，係咪？你哋跌晒落地，要珍惜食物。係乜嘢咧？豆豉鯪魚炒油麥菜。答對，繼續。下一條，節瓜櫻花蝦。哇！點解全部都係嗰邊㗎？係咯，平均嘅評分。蝦節瓜節花節。係答對，好繼續。拎晒呢個先。下一條，牛肉菜心蒜頭殺得著，又有。係。係咪啊？答對喎佢又答對啦應該。可唔可以講個菜名啊？個菜名係牛肉炒菜心。係沙丁牛肉炒菜心，答對，繼續。哇，已經去咗5個問題。鹹魚、蓮子、豬肉、茄子。梗係魚香茄子啦。哇，你多埋嚟喎。魚香茄子。答對，下一條，排骨、辣椒、蒜頭、豆豉。豉汁、西芹、排骨。你識中文嘅咩？點解咁快因為呢個經典突飛猛進。好，繼續下一條。雞蛋、葱水同醬油係咩咧？水。係咪呢個？係啦。答對。我哋乜幾樣啊？好，剩翻3題啫應該。好，跟住薯仔、咖喱飯、洋葱，哇，好勁喎新手阿鐘。薯仔，咖喱薯仔嗎？好嘢。答對。好，繼續下一條。番茄雞蛋裝紅皮汁。答對。最後一題啦應該。係，最後一題。牛柳粒、薯仔、芥末、蜜糖。阿星。答對！嗱，我講明先，我係冇幫大家攤個分數㗎，我講咗工作人員攤㗎。係啦，個分數係應該係阿 Jo 嗰邊贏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阿 Jo 嗰邊係答啱9條，係咪？咁而另外嗰組係答啱6條，係啦。換言之，雙 Jo 呢一組係勝出嘅，恭喜晒！好啦，咁我哋不如呢個主菜式影相，我哋有呢個獎品係啦，送俾咧2組嘅朋友嘅，係啦，參賽嘅朋友，好，恭喜晒！係啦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先，係啦，我見好犀利，眼明手快啊！阿 Jo 呢一組犀利啊！同埋你睇翻咧，我哋仲應該係有一份嘅禮物咧喺台下嗰度換嚟嘅，頭先嗰組亦都係一樣，係啦。咁我哋繼續望一望中間相機位置，係啦，擺個靚 pose 先，好興奮喎！好啦，睇嚟都影到靚相啦。好，唔該晒台上咁多位 ，thank you。